Hi hi，hello，大家好，我係沈晶巧，hello，冇預兆開 live 啊，因為咧今日做完嘢啦，跟住就得到個完整嘅妝頭。但係咧，今日嘅工作咧又唔係話好長時間，咁就唔想嘥咗佢，不如就喺度傾偈。食緊乜嘢？啱啱自己煮咗飯，呢個係番茄白菜燴飯加泡菜加蛋加少少 XO 醬，同埋白菜蛋豆腐魚湯，唔係冇魚，全素。今日食齋。純粹懶。陳婉儀晚上好，係阿陳婉儀，我叫陳婉儀，英文名咩你 ？Hello， already miss 麻甩媽咪，我都係。其實啊，因為尋晚就睇完大結局啦。咩咁大食啊？呢個係我今日嘅唯一一餐嚟㗎咋，一日一餐㗎咋。係啊，咁就係尋日。哇！等陣先，不如我哋一齊篤呢個蛋啊，好唔好？嚟咯喎！1、2、3。Yummy！好正啊！撈咗佢先。係啦，我想講咩呢？就係尋日啦，我哋就一齊睇完呢個麻甩媽咪嘅大結局啦。咁呢，就睇下大家有冇啲偈傾下咯。好味咧！我真係好中意篤爆啲蛋，篤爆啲蛋嘅時候，係會覺得啲嘢食好似特別好食咁。麻甩媽咪最尾嗰集爆喊，我呢，好多位我都有喊嘅，但係呢，如果你要我講，我真係爆喊，喊到第二日睇翻啲 clips 都仲喊緊呢，就係周仲成對住塊鏡，然後練習佢個女嘅婚禮嘅嗰份演講詞，我係一路睇一路爆喊啦，然之後我停唔到，第二日仲要做嘢啦，跟住隻眼腫晒。然後我第二日出去，即係出緊去嘅時候搭緊車，我都睇翻即係Will 個 IG 嗰度有 recap 翻嗰啲片㗎嘛，咁我睇一睇又唔得啦，所以好大鑊啊嗰一幕，因為我諗起我爹哋啊，嗰幕咧係令我諗起我爸咯，因為我爸都係咁，即係冇脾氣。平時搞咗少少，跟住好多嘢都就我媽咁樣。雖然我媽都就咗佢好多嘢嘅，係咯。搞愛唔愛？愛啊！咪話咗愛咯，已經愛咗啦，我已經求咗婚㗎啦。咩啊？流口水，你哋未食飯咩？而家係晚飯嘅時間。有人話呢個俾哈利公主抱驚唔驚係嘛？驚啊！我都唔知佢叫公主抱我，好驚啊！阿嫣咩事啊？點解整個心心佢會叫我退出嘅？咩事？哎呀，睇返先。你都有喊，你哋有喊咗邊幕啊？我知好多幕都有喊咯，因為我覺得呢，即係有少少黐線，但係我幾中意個編排呢，係唔係全部都淨係喊，係咁喊，而
而嗰個喊又唔係嗰種好慘啊，係咁喊嗰種，係會令你諗翻起一啲你嘅身邊嘅人啊，經歷過嘅事啊 recall 翻啲 memory， 咁就唔會唔記得嗰個感觸咯。做唔拍劇，好想拍任何嘢都得㗎，有咩玩記得搵我玩啊！係咪啊？你都喊啊，喊到爆！會唔會再有劇會接？我都好想啊！大家都咁樣問，有冇 casting 啊？我可以去㗎。唔係想認緊自己出㗎，我爸會點？而係我會諗我而家嘅生活過得好唔好咯。咁我嘅生活過得好，我當然會開心咯。但係都有一啲感受係會自己知道自己有啲生活過得唔好或者唔如意嘅地方，然後曾經遇過一啲唔好嘅人，曾經遇過好多好好嘅人，咁你就會喺度諗，唉，其實佢係最錫你嘅一個人，你都唔會想自己嘅生活過得咁差，即係想好好地過嘅人生，令到佢哋都開心。因為呢個係做父母我覺得最基本嘅要求，就係自己嘅仔女過得開心。另外，尋晚嗰集喊得最勁嗰個位係晴晴留俾林永佢哋嘅嗰封信咯，喊到傻咗，但係我又唔可以係咁喊啦，因為好多人喺度。尋晚我哋一齊睇大結局，跟住好多人喺度啦，跟住之後我就默默流淚就算，我唔想咁樣衰喺咁多人面前爆喊。Siri 喺度嘈。我今日有返工啊，我冇喊啊。個眼妝好靚係咪啊？出自我哋化妝師 Kathy， 今日用咗呢個綠色同埋金色，我比較少用嘅顏色，而且呢副 con 超靚。雖然我唔知叫乜嘢，但係 good。其他隊員有冇睇啊？咁要問翻佢哋喎。唔知啊，唔知佢哋有冇睇。同埋尋日有個位我都喊得好勁咯，即係 I mean 個心裏邊忍得好辛苦，就係我爸話嘅時候，我望翻佢。其實咧，我覺得好得意，因為咧，其實唔係淨係睇啦，咁你係自己親身經歷過呢個拍攝啊嘛，即係經歷過呢個故事啦。咁你就會諗翻起嗰陣時自己諗過嘅嘢啦，然之後嗰啲感覺係一樣嘅，即係 I mean 我覺得演戲或者做演員呢樣嘢好得意啦，就係明明係演啦，但係你個感受有幾真實，演出嚟就有幾真實，即係就有幾感動到人，好似係咁樣。所以拍緊都係一啲好深刻嘅感受啦 ，which is 令到成件事好 smooth。I mean 成個劇組啊，所有嘅安排、所有嘅環境、所有嘅配合都係非常之深刻，係一個好熱血嘅 teamwork 咯。唔好再御用黑面啦，咁希望我快啲遇到一啲唔使黑面嘅角色啦。其實我覺得呢，即係 so far 我拍咗3套劇啦，都係一啲比較女強人啊，好 strong 啊，好 tough 啊，黑口黑面，但係內心溫暖咁樣嘅角色。
我覺得可能就係我個人呢，都有咁樣嘅特質咯，即係俾到人可能平時俾人感覺係酷啲串啲，又唔係好笑咁樣。唔知，但我已經成日笑，我笑到俾阿媽話我成日乜都笑。但可能唔識我嘅人就會有個咁嘅印象，所以係咯，希望如果遇到一啲其他狀態嘅角色，我都會 handle 到，因為我成日覺得咧，有時候拿捏一樣嘢好，可能係只係因為你本身有呢個特質，但係真係要即係我拍咗呢幾次嘅劇之後咧，我觀察到我身邊嘅人啊，身邊嘅前輩啊，即係就咁望佢哋咧，你就會知其實真係仲有好多嘢要學咯。你話呢一下演得好，演得唔好，其實都係嗰一下，但係其實有好多嘢都未試，你唔知自己係咪真係好，又或者你都未試過，唔知個感受係點樣，所以係咯，仲有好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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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路，而家只係一個好起點嘅階段。幾時去 school tour 啊？遲啲啊！阿權個袋其實係喺佢嘅肚仔呢度咁樣，有個袋仔咯。但係咧，尋日我哋慶功嘅時候，阿權俾人攞咗去玩，跟住佢而家應該俾人送咗返公司，因為我早走咗，跟住之後阿權而家唔喺我手上邊。做戲有進步，多謝，繼續努力。Kyoko 好 Q， 係超級可愛，勁得意啊！佢好得意，佢超級鍾意畫公仔啦，佢畫到成張紙基本上畫滿晒咁滯。差唔多一冇我同哈利嘅部分就喊，係咪？幾好喎，咁樣我哋嘅出現係調劑返呢一個咁感觸、咁多遺憾嘅人生。我哋嘅出現就係代表咗大家人生入邊嘅嗰啲甜味啦、開心嘅事啦、遇到一個自己喜歡嘅人嘅嗰個幸福感啦，幾好喎！幾全面，唔係就係得慘啊、遺憾啊嗰啲。最深刻邊刻？其實好多都好深刻嘅，因為即係你哋睇劇都睇到，其實好多位都好黐線。跟住最深刻，我諗撳掣都真係好深刻嘅，因為你有幾可無啦啦去撳嗰個掣，即係 touch wood 都唔好咁快住啦，係咪？但係好深刻嘅。我嗰下諗嘅係，如果我真係撳緊呢個掣，我爸會同我講啲咩，或者我媽會同我講啲乜嘢啦。但我發現原來只要佢哋 proud of 我就好開心，讚我叻，做得好好。所以講真啦，我覺得呢啲即係此情此景係一個好，即係你就咁睇劇本，其實已經會知道嗰位係好濃烈、好大嘅一個情感嚟嘛。其實個個人都好有感受，但係我覺得咧有啲位咧，即係成套劇有啲位咧係我 unexpected 嘅，突然間會喊嘅位咯。即係例如我有個位突然間喊咗，係唔知關咩事嘅，就係有段咪爸爸自己喺茶餐廳度喺度跳舞嘅，即係好似我係鏡喺度跳舞咁樣。因為嗰段我無啦啦喊咗。仲有
仲有嘉玲啱啱幫爸爸化完妝嗰度啦，跟住佢望到鏡入邊嘅自己，我又喊咗啦。仲有好多嘅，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有好多 unexpected 咁細膩、咁感動嘅位咯。我令你想學 locking，咁快啲去學啦！我可以推薦 locking 老師俾大家。首先，我哋喺呢個香港嘅 studio 叫做 BCDC， 你哋可以去 search BCDC 入邊嘅所有人嘅 locking 堂都係非常之推薦。鍾意蝦丸 CP 多謝，我都鍾意，超級可愛佢兩個，完全係自己睇嘅時候都冇諗到係原來拍出嚟係咁樣，因為拍緊嘅時候，唉，可能只係我諗得自己太過成熟，睇落去我都係，即係我覺得 Renee 咧好搞笑，佢好似要自己孭好多嘢啦，但係有好多決定啊，或者好多 moment 啊，其實佢都仲係好小朋友，即係好細路女咁樣，咁都幾得意嘅。Tiger 其實 Tiger 我真係覺得佢係我認識嘅人入邊呢個年紀入邊諗法最成熟嘅人，暫時。但係佢有一個可愛嘅外表。維賢嗰幾幕係咪講緊尋晚嗰個人生走馬燈，即係行嗰條斜路回想返？其實咧，我想講咧，即係我想分享一樣嘢，就係我唔知大家咧有冇睇晒，即係呢段期間導演啊、編劇佢哋寫嘅嗰啲文章啊。其實我係有追嘅，因為我覺得好好嘅就係你譬如去睇一套劇，你都係會只係睇譬如個演員做得好唔好啊，套劇點啊，但係後面有幾多個人做咗嘢呢？做咗啲乜嘢呢？佢哋嘅呢啲創作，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嘅嗰個創作唔係淨係一個人嘅創作或者某幾個人嘅創作，而係全部人每一個細節都係全部人嘅創作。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哋咁樣去分享呢，我係超級中意睇呢啲嘢嘅。即係有時譬如睇完啲 show 會有嗰啲咩藝人分享啊，乜嘢導演分享啊嗰啲咧，我係超級中意聽嘅。咁但係係啦，咁然後咧早幾日導演咪分享咗篇嘢係講阿妹去 casting 嘅時候就話好中意個劇本，即係覺得你哋一定要加油啊咁樣啦。跟住咧令我突然間醒翻起咧，我去 casting 嘅時候好似都有講過類似咁樣嘅嘢，因為我覺得其實就係咯，好嘅故事或者點樣就係會 touch 到人哋嘅內心，嗰一下係會覺得其實都唔知會唔會中 cast 嘅，即係冇特登諗啦，但係好想同佢哋講，就係好期待呢個故事，同埋你哋要加油，令到呢件事成真，因為真係一個覺得個 message 係一個好值得去分享俾大家，或者會令到觀眾有少少釋懷一啲諗法嘅一個故事咯。所以我覺得好似都係有講類似咁樣嘅嘢，所以就證明咗你哋真係好叻啊！創作嘅團隊，唔好整心心，一陣又叫我結束直播，一日一餐真係夠咩？夠㗎！你試下自己 feel 下，即係我覺得有時候呢，肚餓係慾望嚟嘅，但係真正肚餓係身體覺得真正肚餓。我而家咁樣慢慢食下，我都未食到一半，我已經覺得有啲飽。想唔想參演舞台劇？想㗎！大家嚟緊心靈就嚟舞台劇 on show 啦！買咗飛支持未？你好打劫，可能都未必買到嘅。仲有 Winka 嘅音樂劇。
仲有那一天，我們會紅，會有我哋嘅 Marvel 同埋許日。我想講，你哋真係要 keep 住繼續呢個時間，繼續睇，繼續煲劇。同埋我覺得我幾中意咧，成個編排咧係又感動下喊下，跟住突然間又有啲搞笑㗎咁樣啦。即好似尋日口水法咪幫晴晴拍片講喪禮嗰個遺言啦，跟住佢一開始咪多謝媽媽你嘅照顧咁樣，我係嗰啲位就係你明知要喊啦，但係嗰下突然間接你笑一笑咁樣，又令你個人又輕鬆一下先再去咁樣咯，幾好幾好。中意林馬莎定 Renee 多啲？好，呢個呢係咁嘅。林馬莎呢同 Renee 呢雖然睇落去好似啦，但係呢個係我當初接到 Renee 之後都有擔心太遲，所以喺出租大叔播之前呢，我又問佢哋嘅監製啊、導演啊，可唔可以睇一睇我做成點先？因為其實我都唔知自己做成點係咪，即係我都唔知睇落去嘅感覺係點。跟住我睇咗少少啦，然之後呢，先至再去開始開拍去演 Renee。咁然後我覺得呢，演落呢，我其實冇特登話要做啲乜嘢特別嘅舉動或者一啲叫做咩呢？即係行動上或者動作上或者講嘢上面有啲咩唔同呢？我係冇太過特登去諗去設計嘅，反而係我覺得佢兩個係真係完全唔同嘅人嚟嘅，因為即係雖然都係黑面靚妹啊、串串地啊，跟住之後可能都有啲慘慘地嘅過去，但係我覺得 Renee 係 tough 過林馬莎嘅，因為林馬莎個感覺女仔啲，同埋 Renee 反而係即係佢有少少似係想要自己 afford 晒啲嘢咁樣咯，個感覺再獨立啲嘅。但係佢係獨立嘅，但係只係有一啲心結或者有啲嘢未放開或者未學得識咁樣咯，係。但係我覺得林馬莎想得到翻爸爸嘅愛嗰個感覺係大啲。恒生嗰 part 好笑。你係咁嗌我隻貓，佢瞓着咗覺，想睇隻貓啊。Trouble 幾時有 dance version？ 我唔知啊，唔好叫我包啦，我唔係包包王嚟㗎，而且我都唔知，乜都唔知㗎，唔好咁叫我包啦。格仔餅夾出嚟唱咪真係好食，係。Siri 係咪發情？唔係，佢5個月，應該未。點解啊？因為佢嗌到好大聲啊！佢次次一入咗籠就係咁噶啦。因為我開 live 我又食緊嘢咧，我費事佢哋會好麻煩，所以我就擺咗佢入籠。佢一入籠啦，跟住上出嚟就會咁樣啦。一係咧就佢嗌我咧會有個特別嘅聲，佢係咁樣，佢望實你，好搞笑。啲狗仔都瞓緊覺，全部人都瞓緊覺啦。其實拍麻甩嘅最大挑戰係啲乜嘢？我覺得要拿捏個情感係幾大嘅挑戰嚟，因為即係好似頭先咁樣講啦，就係我覺得好多嘢都其實我自己個內心感動啦，但係嗰一下其實唔一定要喊，即係我覺得有隻蚊，我覺得最難去拿捏嗰啲位咧，就係有啲情緒咧，你要忍住，跟住慢慢滾動佢啦。
rather than 你一有情緒就係咁，即係冇乜意識或者冇乜所謂咁樣釋放出嚟。咁我覺得呢個係最難嘅位，然後再將呢個滾動，即係譬如你拍一個 shot 啦，咁即係拍音樂啦，你都唔係淨係得一個 shot 噶嘛，咁可能又要轉下機位咁樣 at least 都2個3個啦。咁然後咧最難就係你要 keep 住 run 自己個人咯，即係將個情緒咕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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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呢個係好得意㗎，呢個係夾雜喺理性同感性之間，控制自己嘅感性，但係又唔可以過度控制，因為就會冇咗。好好玩㗎。下次做公主好啊！我哋開套古裝劇啊！我哋做公主。嚟緊有冇活動？唔記得，我要睇 schedule。但係拍緊一個跳舞嘅節目，冇錯啦。如果大家都知道咧，或者有去睇到，我哋有啲已經喺戶外拍攝咗嘅賽事咁樣啦，係有個跳舞嘅節目拍緊，7月就會有得睇啦。嘉玲死嗰集表達得好好，冇錯，我都覺。其實我好中意嘉玲，因為如果我有一個咁樣嘅朋友咧，我會覺得好開心嘅，即係好似帶住我去試好多唔同嘅嘢啊，玩下，跟住佢又好直接啦，好直接，我最中意啲直接嘅人，唔使諗咁多。揸車勁有型，但係我喺我想講我第一次揸的士啊！我覺得我呢世人都唔會揸到嗰種的士啊！佢真係好舊嘅一款的士，所有嘢都係即係波棍喺個軚盤隔離啊，跟住手掣啊喺下邊啊，唔記得係腳掣定係手掣，總之就係我覺得我唔會再有機會揸到呢種的士，如果唔係拍嘢嘅話，好正，好好嘅體驗啊！我哋行開啦，呢隻蚊。好大隻蚊，大家都好鍾意最尾嘅公主抱，咁就要多謝 Tiger 嘅 idea。唉，我已經好飽啦，救命！阿權尋晚去咗蒲，應該俾人擺咗返公司。阿妹係個好演員，冇錯，我都覺得係。阿妹除咗係個好演員，仲係一個非常好嘅女仔。我愛阿妹。好希望有交心假期第二季，我都想啊！我哋不如一齊許願啦，我都好想啊！去邊都得㗎，我想即係都唔係去邊都得嘅，去啲正啲嘅地方。你啲貓女半歲到就絕咗育，好啊！咁我等佢半歲就差唔多密謀下。團綜幾時出街？快㗎啦！我哋團綜係喎，頭先話嚟緊有咩？有我哋 COLLAR 嘅新團綜，我哋嘅團綜咧將會係好快，即將就會開始有得睇。然後咧，呢個團綜入邊咧會見盡我哋嘅醜怪啊，各樣嘢啊。因為咧基本上去到後半段咧，我都已經就係好似冇化妝咁滯，化唔到咯，搞唔掂啦，化唔到妝啊！同埋好
好深刻咯，真係個好難忘嘅經歷咯。大家睇嘅時候就會知嘅啦。去英國玩啊，都幾好喎！我要買好多英國薯片啦。咩白番啲？因為我而家個人白番啲，但係咧，我想講我早兩日去咗呢個粉嶺高爾夫球場放狗，好曬，但係好大好靚，跟住又曬黑咗少少，因為去咗沙灘又曬黑咗少少，但係我幾中意而家咁樣健健康康，即係冇話特別黑特別白。團中真正第一個喊係邊個？好似真係許日。開多啲 live 睇下咯。其實我覺得咧，有時候貴精不貴多，得閒傾下偈幾開心。你做麻甩媽咪係咪真係幫得筆紋身？梗係唔係啦。嗰個係一個紋身貼紙嚟嘅，係一個整得好真嘅紋身貼紙，仲要啦。即係紋身貼紙貼咗上去，咪會有啲擰擰地嘅。跟住我哋嘅化妝部同事咧，係要即係冚啲粉上去啊，令到佢唔好擰。咁睇落去就個紋身就會真啲。我覺得真係好細緻，而且我覺得成套劇入邊咧，好多位都係有好多小心思喺入邊，大家不妨再喺 ViuTV 嘅 App 嗰度重溫一下。仲有未睇嘅人，我知有好多人都未睇㗎，因為係要即係而家煲劇咧係興出晒跟住先睇㗎嘛，我自己都係咁樣，所以唔知啊，未睇啊，係時候睇啊。估唔到 Debbie 會喊先，我都估唔到，但係好奇怪㗎，佢啲點你唔會估到佢啊，啲細都唔會估到。有冇坐 Mark 同心靈嘅車？區入邊邊個手車最好啊？我有啊，有坐佢哋車啊。我覺得邊個手車最好？其實冇話好定係唔好咯。我覺得揸車呢啲嘢係咪都會去到同一個終點㗎啦？即係你繼續 keep 住揸落去，咪就係好咯，係咪先？一路 keep 住揸，一路 keep 住練習，其實每日揸都已經會好。所以係一個過程嚟㗎嘛，邊個好邊個唔好？揸車呢啲。俾 Tiger 公主抱咩感覺？我已經講咗，就係好驚。同埋，哇！我想講咧，佢其實咧真係咁樣抱住我跑咗一段路噶，跟住我勁驚我太重啦，跟住勁驚佢整親。幾時播 Top Gear 啊？唔知。不過應該好快啦，好玩啊！嗰日大家一齊揸車，點會重㗎？好重㗎！我差唔多食飽啦，咁呢個 live 都差唔多完結啦。我往後就會整理好呢一個我麻甩媽咪嘅感受，跟住我就會 po 出嚟。但係我頭先其實嘗試咗幾次啦。唔知打咩好，我人就係咁，其實都幾似 Renee，即係好多嘢都個感受喺我心入邊，但係唔算係乜都好識表達嘅人咯，所以呢個就係我成日覺得最方便嘅一個手勢。不如完之前睇下 Siri 啊。佢瞓到
懵盛盛喎。Hello Siri，好長條尾 ，BB， 我哋 BB 啊，係我哋 BB 啊，我哋 BB 啊，你咪 BB 啊 ，Siri，I Siri，我叫 Siri。就咁擺佢喺後邊先。係啊，好大隻，勁可愛。唉，好啦，咁我今日嘅 live 就差唔多啦。我唔 save 啦，你哋有錄嘅就錄啦，我唔 save 啦，拜拜。